哇！俾大家睇下，成塊咁大塊嘅。我操！呢間店嘅出品大部分都係水平線以上嘅，如果唔係唔會咁多叔叔阿姨食。喺番禺石經一間餐廳，一道餸做咗20幾年，都係深受街坊嘅歡迎嘅，甚至乎有啲街坊話：喂，你過到嚟唔食燒鵝，等於白嚟啊！依家越嚟越多好似呢啲咧，喺市中心都可以見到嘅啲燒鵝。明爐燒鵝前邊仲喺度燒緊嘅，廣東人嘅巴黎舞啊！你哋用啲咩鵝嘅係？清遠排鵝，特色就係用啲荔枝木燒，香啲嘅，又夠脆。哇！哇！呢邊啲啊，嗰啲魚啊多啊，嗱嗰啲貝殼啊，嗰啲蝦蟹啊，你一出晒嚟啊，幾生猛！呢隻黃丁斑呢隻小食啊，呢隻唔貴嘅喎，2嚿水都唔夠。1斤啊？1斤啊？呢隻咁似龍躉嘅？呢隻大啲咪龍躉咯，有金股都有。金雕800蚊斤，算係咁啦。黃腳臘啊，邊個話世界上最好食嘅魚啊？帝王蟹268，嗱我哋之前拍嘅帝王蟹咧係268到288區間嘅，咁呢個就係叫做268啦。大概等多久啊？大概要半個小時。哦，今日都唔係休息咁多人嘅呢度。係咯。呢間餐廳咧有一個最大嘅特色係咩咧？夠大，而且咧佢嗰啲咁嘅工作崗位咧都係明廚嘅，開放式俾你睇嘅。好啦，終於到我哋啦，11點鐘前埋單7、8折。今日都唔使採訪啦，各位都我話唔好食，你哋都唔信啦，係咪？呢個咩嚟㗎，姐姐？薄撐啊，圍圍台都點㗎喎，好似。抵食啊嘛。抵食啊？幾錢啊？嗰個貴唔貴啊？嗰個？48，一人一塊夠飽啊！成日嚟㗎，嚟嗱，隔離村啊，嗱各位熟客就點呢啲㗎啦。好好食啊！好好食啊！嚟過幾次啦，呢個幾好。截圖，鹹薄撐一定有點過。我哋有點。佢呢度咧點心燒鵝出名，因為冇辦法，我哋見到好多嘢都係手工嘅，咁啊都要試一試。而且啲叔叔阿姨都話啦，哎呀抵食啊，性價比高啊！3粒原隻大蝦仁，同埋嗰個皮咧，佢哋自己整嘅，呢個 OK 唔錯。嗱頭先呢個菠蘿包咧，佢係咁執咗好多嘢落去嘅，而家都要睇一睇呢個菠蘿包係咪真係咁多料？哇！金絲菠蘿包，哇！可以。金沙嘅嗰種感覺，有啲菠蘿餡喺裏邊嘅，幾好，滑香甜喎，同埋嗰個酥皮都好脆。呢個皮唔錯，呢個皮整得，佢都叫做薄薄地嘅，酥得嚟又硬硬地嘅脆。呢個係玻璃脆皮燒鵝，幾香。調味係比較傳統嗰隻口感，但係佢燒嘅時間我覺得幾好，酥脆嘅感覺。哦，成塊皮，基本上就係水準線以上嘅東西嚟嘅，唔使諗啊！哇，俾大家睇下，成塊咁大塊嘅，我操！哇，都幾煙韌，同埋好多料，即係佢裏邊咧，我 feel 到係有啲臘腸啊，嗰啲葱油香味好正啊！佢有少少糯，而且一陣香味係啲葱油好特別，啲葱油好香，有好多臘腸碎喺裏邊喎，大佬。呢個唔單止性價比高咁簡單，佢成本佢控制得非常之好，同你講，一定必食，優質碳水認證。嗱，最後公佈下價格啊！咁嘅環境食咗成辣嘢200零蚊，係大家8.8折嘅，嗰啲阿姨早啲埋單咧7.8折添，O 唔 OK？你哋自己講啦。